RTX3090超新啊！換顯存呢粒，呢度，呢個角都跌過，咁啊另外背面都換咗啦，換咗呢粒 RTX3090跑完啦，59萬分，全程跑嘅 RTX3090。正常 ，OK， 搞掂，就係呢一張啦，3090，就自己換散熱貼嘅，所以呢一種其實唔係咁建議用啊，因為導熱能力比較差啲。